係嗰個水，睇下湯沙上去幾多。就問咗到嗰邊啊？即係冇卡啲啊，起碼小電樓6歲都得。好啊，橫掂都有嚟，你都應該好啊。如果有嚟，係啊。幾多？把呢度攞6、7、8，係嘛？7、8。咁另外嗰個，哎呀，嗰邊仲有一個咩？嗰個你打得先啊喂！呢度有得俾你用。食咗佢啊！咁啊，摘咗粒荔枝食啊，咁開心。喂，嗰啲啊，買2斤俾你食啊！今年豐收啊，應該。多謝多謝。好，呢個大老闆派大家順利咧。啊，跟住又能夠大葉子啦，嘿，大把水收。好，大家。好。多謝，多謝。哦，多謝多謝。順利咧。係，多謝。多謝。宋生，好。呢間屋係呢條路出出入入，嗰啲人問我多個問題啊，問幾時開工，幾時批。好啊！多謝，嚟。揸落白骨風。梗係啦，唉，身體健康，唉，恭喜恭喜。沒熟我都先殺咗落嚟先啊！